各位升中六嘅同學，有嘢益大家啦。咁唔知大家咧做 MC 會唔會做得好慢啦？又或者好多嘅題型咧，其實你都唔識做啊。甚至乎你睇完呢一個2025年 DSE 新題型之後，你發覺難咗非常之多。係嘅，呢個係一個事實嚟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嚟緊想咧喺我哋嘅 MC 卷攞到好成績嘅話咧，你就要學更加多新款嘅一啲技巧啦。你以前從來唔識嘅嘢啦。咁我哋嚟緊咧有樣嘢益大家啦。咁我哋有一個50蚊嘅全新試堂，叫做 MC 技巧實戰班。專門課一啲2025年打後嘅一啲同學去報名嘅。咁你而家升中六咁就啱晒啦。咁喺入邊我會教大家啲咩呢？俾大家望一望我哋嘅筆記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咁我哋呢個 MC 技巧實戰班咧，喺入邊我哋會教大家非常之多嘅5星星題型。即使你底子相對比較弱，亦都唔需要擔心嘅。我哋呢啲5星星嘅題型啊，即使你底子弱啦，我都可以教識你嘅。你嘅曙光就喺呢度啦，O 唔 OK 先？呢個唔係收碼，曙光 OK， 你個束光啊就喺呢一度啦。我會教你大量嘅技巧 ，MC 無腦做數嘅方法，你只要識跟住我嘅方法咧，你就識做噶啦。OK， 即係唔需要大量複雜嘅嘢啊。你要知道唔係個個數學神童啊嘛，我要教你嘅就係你用一顆有想學嘢嘅心，你都可以學識嘅一啲技巧。OK。咁我除咗教大家技巧之外啦，我哋仲會做啲咩呢？咁我哋呢個課堂當然要同大家簡介一下啦。我哋會同大家75分鐘 MC 爆升2個 level， 分數起碼提升6至7分嘅，得唔得先？呢個位置你會見到今堂我哋嘅課堂重點涵蓋5款 DSE Killer 嘅題型，包括晒我哋咩 3D 啊、Equation of Circle 啊、四心啊，我哋全部都教。即使你之前有上過其他試堂啦，呢個都會教你一啲全新嘅嘢。四心全新，我哋會用2025年最新題型去示範嘅。另外，我會教你2個 program 合二為一，無腦解決2款題型。OK。第三啦 ，Paper 2技巧概念，亦都會教大家5招獨家從來未披露過嘅 MC 技巧，免費課程從來未披露過嘅，試堂未披露過嘅，亦都會送大家好多唔同嘅禮物。你話哎呀 Sir 送啲咩啊？有啲咩咁吸引啊？上堂當然有筆記，當然有 program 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上堂如果你有嚟上嘅話咧，我哋會送大家4份禮物。第一份全新試題庫 Question Drilling， 第二2026年最新更新計數機全攻略啊，2025年新題型攻略影片啦，同埋最後我哋有份神秘禮物送翻俾大家，4大禮物缺一不可，好唔 OK？咁我哋呢本筆記超多心血，你望到都打冷震啦，亦都有我嘅真跡啊，亦都有我嘅親身入場考嘅真跡送翻俾大家，去示範翻呢個技巧真係可以用到噶，得唔得先？咁所以咧，超強筆記千祈唔好錯過咯。咁你話喂阿 Sir 呢個班咁正，喺邊度報名啊？咁大家可以喺下邊嘅 description box 啦，你就可以見到咧，我哋有一條嘅連結 click 入去 ，OK 嘛？真係好抵啊！50蚊俾你500蚊嘅體驗啊！咁我哋入邊咧會有唔同嘅年級去揀嘅，咁你可以睇一睇我哋嘅基本資料先啦。5星星狀元都搶住要用嘅一啲技巧啦，你絕對必須要識啦，係咪先？咁另外啦，我哋當然有非常多唔同嘅筆記啊，各樣嘢啊，咁你揀翻你嘅年級先。我唔知你會唔會入錯 group 啦，咁但係正常呢個 group 咧，你應該係2026年 Form 6嘅，係咪先？咁你篤翻落去先啦，咁佢就會去 direct 你去一個報名嘅頁面啦。你會見到咧有個叫做2026年 DSE MC 技巧實戰班嘅，咁我哋有幾個時段俾大家揀翻，O 唔 OK？幾個時段俾大家揀翻，咁你可以見到啦，呢個位置咧有呢個22號啦，係咪先？22號啦、24號啦、24號啦，同埋我哋嘅28號嘅，見唔見到？咁我哋嘅24號咧係有真人班嘅，見唔見到先？24號有真人班，一班就係開一班嘅啫。如果你真係想實體嚟我哋嘅油麻地 centre 去上 ，OK， 只開一班。咁另外我哋有3班直播班可以 Zoom Live 咁樣去上嘅。咁但係不設重溫，O 唔 OK？咁所以你真係要得閒嚟你先好揀。掂唔掂先？我相信大部分同學應該係 唔係 study leave 啊，應該係就嚟放暑假嘅狀態啦。所以呢啲位置星期日啊、星期二夜晚啊，應該係相對比較得閒嘅。所以我建議大家上真人班，好快冇位㗎啦真人班，因為而家暫時仲未公開報名，優先俾你哋報咗先。如果
報咗名之後咧，應該就冇位㗎啦。咁所以記得盡快留位啦。咁撳完呢個位置之後咧，報讀次班次見唔見到樓下？俾大家望一望呢個位，報讀次班次右邊呢個位置。咁如果係真人班嘅話，我哋仲會送埋實體筆記俾你嘅。直播班 download 筆記，實體班送埋實體筆記俾你，印埋俾你，O 唔 OK？咁所以記得我哋嘅即係舊生都搶㗎啦，O 唔 OK 先？新生舊生都照報啊！呢個 course 掂唔掂先？就係咁。咁如果有咩問題嘅，記得喺 WhatsApp 問翻我。冇嘅，而家直接報名。我哋幾多號啊？24號實體班，再見大家，拜拜。